我發覺呢個社會咧對啲靚女咧係好唔公平，好多誤解嘅，所以我決定要為靚女平反一下。例如好多人話成功嘅男士都經唔起美色嘅誘惑嘅，但係對唔住，我想講事實係唔成功嘅男士都經唔起美色嘅誘惑，分別只係在於美色係唔會去誘惑一個唔成功嘅男士嘅。你諗下，一個唔成功嘅男士，連買杯美式咖啡都嫌貴嘅時候，美色點會走去誘惑呢啲人呢？又有人話靚女成日都呃人，但事實上唔靚嘅女人都會呃人，只不過佢呃你唔到啫嘛。靚女同你講要借10萬蚊去開鋪創業，你諗都唔諗就借俾佢，唯一嘅條件就係要響你屋企樓下開，咁你就可以定期去巡視業務啦。唔靚嘅女人問你借10萬蚊開鋪頭做生意，你立即變身做商業奇才。由宏觀經濟到行業前景同佢分析2個鐘頭，結論就係冇得做，你都係跌埋心水打工算啦。所以唔係靚女中意呃人啊，係我哋面對啲唔靚嘅女仔嘅時候咧，智商特別高啊。面對靚女嘅時候，我哋即刻變弱智啊。仲有一句啊，啲文青好中意講㗎，愛笑嘅女人運氣唔會太差。靚女去到邊都有優待，咁梗係笑得出啦。一個普通嘅女人，巴士司機開車唔等你，追 lift 嘅時候冇人同你撳住道門，咁你去到邊度都笑唔出啦，係嘛？最後一句啊，古人講啊，紅顏多薄命啊，聽落好似好凄美、好遺憾咁樣，係咪啊？只不過係因為啲唔靚嘅瓜咗，冇人提，所以你唔知啫嘛。都唔好講到冇命咁嚴重啊！一個靚女傷風感冒，身邊大把觀音兵排住隊同佢睇醫生，煲粥煮飯一樣都唔缺。換轉一個普通女仔，由佢病咗到好返都冇人知。你返到公司啲同事仲好意思同你講一句：啊，你好似幾健康喎，好少見你病咁嘅。其實靚女同一般人做嘅嘢都一樣，只不過係我哋差別化對待佢哋嘅啫。